哈哈，大家下午好啊！下午咁早搞啲乜嘢呢？今日呢，就係小弟嘅生日，跟住然之後呢，因為個妹上嚟話想同我慶祝，咁啊叫我喂，不如落去食飯啦咁樣。我點落得去食飯啊，大佬？老婆又咁樣嚇，即係又冇打針各樣啦，各種理由啦嚇，落乜鬼嘢食飯？自己煮啦。咁咧，今日想同大家咧分享個咩菜式咧？喂，農曆7月喎，有啲乜嘢咧？大家睇下，喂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大家估唔估到啊？頻婆啊，鳳凰叫做咩啊？鳳眼果啊！OK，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個咩菜式咧？就係三杯鳳凰雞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首先咧嗱，我落咗啲即係落咗嗰啲鳳眼果落去先。咁啊，鳳眼果咧，咁其實咧，我細個嘅記憶咧就好猶新嘅，不過唔知點解，而家買嘅鳳眼果都唔知真定假嘅，真係唔識分。咁咧冇咁大粒咯，以前咧我細個食嗰陣時好大粒㗎。咁嗱，而家首先咧就將呢個鳳眼果咧就落去咧烚一烚佢先，大概咧就係8分鐘到啦。咁我而家冚翻埋個蓋啊。咁啊呢個計時啦，8分鐘啦。嗱，我停一停係因為我要等佢對焦。咁啊8分鐘啦，咁啊唔理佢，咁啊繼續介紹咯喎。咁啊我呢個3杯鳳凰雞咧。我本來打算咧就買新鮮雞嘅，咁點不知咧買新鮮雞個檔今日竟然休息喎，咁唔俾面啊我生日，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買咗隻所謂嘅走地雞啊，咁啊好平啊，60蚊仲好，幫我慳翻一半錢，因為我覺得買嗰啲雞咧就即係新鮮雞嘅話要成即係120蚊嘅，咁好啦，咁即係。頻婆咧就我唔知道咧，就大家有冇認識啊嚇？咁我咧就真係食過嘅，因為細個嗰陣時鄉下咧喺門口前邊就有棵頻婆樹，咁咧就我哋廣東人就叫做頻婆啦，咁亦都台灣亦都有人會係叫做頻婆啦，咁但係咧就有好多人咧就叫佢做鳳眼果嘅，咁咧就鳳眼果嚟講咧。就同呢個係紫薑咧，就通常就成為呢個係7月份嘅一個指定嘅菜式啊！即係好多都係攞嚟炒雞啊、燜雞啊咁樣咁無論佢叫咩頻婆又好，叫鳳眼果都好啦，反正就係只有7月份先至有嘅啫。所以咧，佢個花名咧又叫做七夕果就7月7號即係農曆7月7日咧，七夕誕咧。咁就前後咧就應市嘅，就係得呢個月嘅啫，冇噶啦，一過咗就冇噶啦，每一年都係嘅。咁所以咧本來我買咗呢個鳳眼果翻嚟，我都唔知幾時整嘅。咁喂見到有啊，梗係買咗先啦，因為就係得呢個月啫嘛，你唔知道幾時即係會有貨噶嘛。OK，咁一過咗一個即係季節咧就冇噶啦。咁我買住翻嚟先。點不知我妹話喂即係其實我妹夫提議先嘅，就話同我慶祝生日出去食飯咁。諸如此類，經過一輪嘅商討之後，都係翻上嚟我自己食啦。咁所以咧，呢次呢個鳳眼果就有有着落啦。OK，嗱咁可能咧，亦都有人咧就會話我，呢度你又多廢話。其實咧，我覺得講下呢啲日事唔好咁悶啦。入廚其實已經好悶㗎啦。即係當大家咧，即係玩下唔玩下嗰種，就叫做入廚樂啦。但係如果當你日日都要煮飯俾屋企人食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就已經成為一種負擔。嗱，當然我唔係我覺得我自己係一種負擔啊，即係但係我相信好多嘅家庭主婦都係作為一種負擔。喂，講下古仔，講下其他嘢，其實咧大家咪輕輕鬆鬆又過一日咯。何需要咁執着？飲食烹飪就一定要講飲食烹飪咧，係咪啊？喂，大家喺我嘅影片入邊。又可以學到一啲化學知識又可以學到一啲醫學知識又可以聽下歷史，幾好啊！咁講下我嘅自己嘅個人嘅生活咁幾好啊！咁大家
開開心心咪有一日咯，唔好咁緊張。OK，嗱咁咧呢個純粹有感而發嘅啫，唔係話即係拖長嚟講啊。OK，咁咧等陣間咧即係我再處理啲雞嘅時候，我再開機啦。啊，咁啊今日梗係唔止一樣餸啦。啊，咁啊仲有另外咧，就我又會整個木瓜芒果炒蝦仁啦。啊，就之前就整咗個魚腐係咪？魚腐除咗放湯食，即係煮湯粉食之外，咁啊梗係仲有其他菜式啦。咁啊今日咧，我就整個鹹肉魚腐咧，就浸娃娃菜啊，或者係浸呢個銀絲黃啊。咁啊，哇！我呢一道餸咧，我妹夫聽到都已經好開心。哇！佢話哇正喎，因為咧佢唔中意食骨。有啲唔使佢攆骨嘅咧，佢就最開心噶啦。啊 ，OK， 咁啊，等陣間我再撈雞嘅時候，斬雞咧，開雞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下，唔好介意佔用大家少少時間，分享下我嘅心情，開心係咪啊 ？OK， 等陣間見啊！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，我就已經烚好咗呢個鳳眼果，我亦都係搣咗即係大部分啦，唉。真係手工菜，我搞咗我成個鐘，因為我烚到佢唔爆啊，即係烚得佢唔夠身啊，咁啊啲雞啊已經係整好咗啦。嗱，咁我而家咧，我想介紹一下，我特登咧留翻2粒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咁咧，我哋咧就通常咧就8至10分鐘就先頭我燜咗烚咗8分鐘啦，係咪？8分鐘咧佢都冇全部都係爆嘅，咁所以咧。我哋咧就可以睇下佢食嘅情況啦，要睇到佢有爆啦，大部分都爆啦，咁樣我哋先至可以係叫做烚好嘅。嗱，咁點解我特登要攞嚟俾大家睇咧？要示範咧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咧呢個鳳眼果咧，佢係有3層殼嘅。嗱，第一層咧就好容易搣嘅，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第一層啦，第一層啦，跟住然之後咧第二層咧就硬嘅，同埋好滑嘅。咁咧，佢爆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好簡單咧，攞手指夾一鋥咧，佢就會甩噶啦。嗱，大家睇下點解我難聞老狗會係即係留手指甲咧？因為要入廚啊嘛。OK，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佢有層好似腰果好似係白果咁嘅衣嘅，咁我哋撥咗佢啦。嗱，呢個咧就其貌不揚係咪？但係千祈唔好睇小佢喎，唔好再剝啦喎，再剝咧就會散噶咯喎。嗱。剝埋嗰個其貌不揚之後咧，就會變成係咁嘅，即係好似白果咁嘅金黃色嘅嚇。咁但係咧咁樣就好容易咧燜嘅時候咧就會燜爛嘅。嗰層軟皮嚟嘅，可以食得嘅。OK，嗱好啦，好似呢一粒咁樣咧，大家睇到咧係咪冇爆到啊？咁我係點做咧？嗱，呢個我特登係開個影片同大家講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喺呢一度咧跟住攞3隻手指頂住佢咧，跟住然之後。係咁鋸咁咧，你一覺得佢鋸開咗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咁啊見到個形狀就係，即係個狀況就係咁樣啦。OK，跟住然之後嗱喺呢度咧，嗱而家我搣第一層皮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攞手指甲再搣第2層皮啦。OK，咁啊先頭我用咗咁多時間咧，個原因就係因為我烚得佢唔夠身啊，佢冇自己爆啊。變咗咧，我就要花好多。嗱呢個時候咧，呢一層咧就好滑嘅，好跣嘅，咁啊大家要小心啊！嗱，跟住然之後一齊同嗰層衣啦，一齊咁樣搣咗佢啦。咁啊呢個真係比較花多少少時間，咁啊亦都係點解咧咁多酒樓咧，即係賣唔起個價，所以咧佢哋係唔會做呢個菜式就係咁解啦。但係呢個菜式係好好食嘅 ，OK。咁當然，大家如果係嗱，咁我搣埋層衣出嚟啦，咁嗱，大家見到嘅好啞色嘅 ，OK， 好似黃皮咁嘅色嘅，咁但係咧呢一部分咧呢個殼咧係可以食得嘅，即係呢個軟殼嚟嘅，OK， 好嗱，跟住然之後整好咯喎，咁啊呢度一斤搞咗我幾耐啊真係，好彩我個女幫我手，但係都搞咗差唔多成個鐘頭啊。好嗱，而家咧跟住然之後我就開雞啦。咁啊呢個部分我都考慮到嘅情況嘅，咁所以咧我都俾大家睇埋啦，大家可能都已經唔記得咗點樣開雞咯，係咪啊？
雖然我好多影片都有教大家開雞啊，同大家分享。嗱，首先剁咗佢，唔要個雞頭啦。我攞個垃圾袋先啊，啲購物袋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嗱咁咧雞嗰部分咧，其實咧大家咧係用咩雞都得嘅。OK， 嗱跟住然之後摸骨啦，摸到咧就係佢嗰個啱啱好。嗱，大家見到我係好方，即係好快切嘅，就摸到佢咧啱啱好咧，就係嗰個較位嗰度，一刀切落去，咁就剛剛好咧，嗰個雞軟骨咧嗰個較位咧就啱啱好噶啦。OK， 好嗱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將佢嗰啲雞膏啦切咗佢啦，唔要啦。跟住然之後我哋點開雞咧？反轉佢，背脊向上，跟住然之後咧喺呢個雞籮柚嘅側埋一邊，嗱跟住扼佢落去嗰把刀，咁隻雞就開咗噶啦。跟住然之後攞前邊剁，咁啊分開咗兩半啦。嗱，嗰啲膏咧好肥嘅係咪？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係將嗰啲即係嗰啲肥膏啊、淋巴啊就切咗佢啦。跟住然之後喺嗰個雞翼嗰度個胳肋底啦，咁啊戒啦，跟住然之後個雞髀嘅內側又戒啦。嗱，咁啊基本上分開噶啦。跟住洗佢把刀先啊。嗱，咁啊要剁開佢就唔難嘅。咁啊呢個又唔要啦。嗱，咁啊要時不時咧要刮砧板啦，大家都知啦。OK， 咁啊點解啊？因為咧嗰啲水啊會擠到周圍都係嘅。OK。咁啊一樣啦，雞劈劈唔要啦。嗱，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咧跟住我呢個方法做咧，咁其實就好快好容易咧就會熟習噶啦。熟習咗之後咧，就大家咧就可以好似我咁，即係咁樣咁快嘅。OK。嗱，咁啊，係咪好快啊？好似雞檔咁啊！咁嗱，咁啊，要時不時要刮砧板啦。呢個係好習慣啊！嗱，咁啊，大家會話：哇！你整嗰啲砧板屎落嗰啲個水盤嗰度，咁咪污糟咯。咁如果你驚住污糟咧，就可以攞水沖佢，係冇問題嘅，唔會食壞人嘅。你剁肉餅啊，一樣係有砧板屎㗎啦。即係感覺好唔好？但係咧，不至於係發生呢個係即係食安問題啊！好，嗱咁啊，剁好啲雞啦。係咪好快啊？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咁我就一氣呵成啦。咁啊，剁完啲雞，梗係未夠嘅，仲要醃雞啊嘛，係咪？咁咧，我熄咗呢度先啊。我抹一抹個砧板先，因為呢個砧板亦都係我嘅工作台嚟嘅嚇。咁嗱，大家都睇到啦，我個砧板係咪由白色變黑色啊？係啊。呢個係獻木砧板，所有中式嘅即係砧板咧都會有呢個問題嘅。OK，嗱咁啊，
醃雞咧，亦都好簡單啦。咁啊嗱，滑薑，中氣叫啦嗱。其實咧，我同時間係做緊其他嘢嘅，咁所以咧有個即係馬標咧就好即係好方便啊！咁啊，亦都有朋友咧，有觀眾咧就問我，佢話：喂你呢個馬標喺邊度買㗎？咁一般咧家電即係嗰啲家電鋪啊、日用品鋪啊、電器鋪啊都會有得賣，有中賣嘅地方就一定有嚇。咁譬如話有啲日用品，譬如話乜城咧，其實佢都有呢個係馬標賣嘅。OK， 咁啊更加之係嗰啲烘焙店咧、原料店咧就一定有啦。嗱好啦，嗱呢度咧係有啲水嘅。OK，咁啊由得佢，嗰啲水就唔使瀝乾啦，我當係加咗水落去。等陣間我哋加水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計埋嗰個即係計埋嗰個份量啊！嗱。一樣啦，咁啊要切呢啲咧就唔困難嘅，好嗱，咁啊一般中式雞啊，中式即係我哋嘅醃法啦，跟住然之後就嗱約略調味就得㗎啦，因為我等陣間咧要做3杯雞，本身有調味啊嘛，咁佢本身冇蔬菜冇其他嘢嘅，只有係薑葱蒜嘅啫，咁所以咧，我哋約略調味就得㗎啦。1羹鹽，2羹糖，跟住然之後生粉，約略啦。我而家放咗3羹啊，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呢個雞粉啦。咁啊雞粉約略啦 ，OK， 咁啊大家中意幾多就幾多啦。跟住然之後呢個胡椒碎或者胡椒粉啦，跟住然之後麻油啦。我諗熟悉我嘅觀眾都知道跟住我落咩啦未啊？酒啦，跟住然之後咧生抽啦。生抽大概俾佢2茶匙啦。好嗱，咁啊基本上完事啦，落齊所有料啦。咁我檢查下嗰個水分先。OK，呢個水分因為先頭我冇瀝乾水啊，所以咧我就當加咗水。因為雞咧係冇咁吸水嘅，咁所以佢加嘅水咧就係8份雞先加1份水嘅。咁而家咧我先頭冇瀝乾嘅時候咧，我再加上落咗生抽啊、酒啊嗰啲咧，我就當係加咗水噶啦。所以咧就唔使再加水啊 ，OK， 好嗱，呢個時候一樣啦，出翻我嘅老本行。呢次我就唔戴手套啦，因為為咗方便啊、快脆啊，因為我隻手濕咗咧，好難戴手套嘅。咁我又想俾大家睇下，嗱撈雞咧呢個時候咧，咁大家會發覺咧，我而家咧係現撈現煎現食㗎嚇 ，OK， 咁所以咧。都係其中一個做法啦。咁因為咧嗱，呢個冰鮮雞咧其實都係走地雞，大家睇到其實都係算係黃油雞嘅一種啊。咁所以咧佢本身個雞香啦就一定夠嘅。OK， 咁啊至於個雞肉咧就要大家咧，我哋撈呢個時候撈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點樣啊？我哋咧就要係一定要撈到佢夠身啦。乜嘢為之夠身啊？大家記唔記得啊？第一要有起膠嘅現象啦，第二就要吸晒所有水啦，一滴水都可以，即係都唔可以見啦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嘅雞咧想唔好食都難啊。OK， 再加埋我等陣間會做一個脫骨大法啊。咁我呢個雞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咧就可以係媲美呢個酒樓嘅味道個風味啊！嗱，咁啊，大家睇到我點解成日都要一剔過去俾大家睇？大家睇唔睇到嗰隻雞由我開始撈嘅時候個 texture 嘅變化到而家？嗱，而家咧開始咧啲水就冇晒㗎啦。咁咧，但係都仲唔夠㗎喎，大家記得嘛？因為咧呢個時候咧佢係有機會倒流嘅，所以咧我哋繼續撈，繼續猜點啊？炒炸嚇！
我呢個標準嘅撈嘢手勢啊，又抄又揸啊！大家唔好心邪啊！真係我係準確去形容啊！我哋咧撈嘢嘅時候嗰個標準嘅手勢係點樣嘅？好啦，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而家開始起膠咯喎，啊，冇錯啦，吸晒水不特止，仲要起膠咧，咁就 fit 晒啦，啊，好，再撈多佢一陣先。啊嗱，馬上搞掂啦 ，OK， 好，跟住然之後，風油咯喎，咁啊少少得噶啦，大家見唔見到我係換咗個油壺啊？係啊，因為我不鏽鋼油壺，個嘴嗰個連接位啊穿咗啊，係咁喺度漏油啊，一嚟浪費啦，二嚟搞到我嗰個調味架咧全部都係油，所以我唯有換咗佢啦。即係不鏽鋼壺咧就好好清潔嘅，咁但係咧佢唯一個唔好處咧就係佢耐咗咧，因為嗰啲油其實都有少少腐蝕性嘅，跟然之後咧再加埋廚房嘅油煙咧，嗰啲腐蝕性咧，佢就好容易會穿嘅。通常大概3、5、7年到啦，點你都要換嘅。OK， 嗱好啦，嗱而家撈完咯喎，雞撈完啦，咁啊等陣間咧嗱，咁啊佐料好簡單嘅啫，薑蒜啊紅葱頭冇噶啦。咁啊，等陣間咧，我落鑊煎雞嘅時候咧，開始整嘅時候，我先再同大家分享啊 ，OK， 好冇？咁啊，等陣間見啊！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就先俾大家睇到我點樣斬雞、點樣撈雞啦。咁嗱，而家咧我就開始咧就煎雞啦 ，OK。咁咧，大家如果咧係想呢個雞咧係即係整得好食嘅話咧，啊，即係燜雞啊，燜得好食，我覺得啊嚇，係應該要煎咗雞先嘅。咁我知道咧，有啲咧就求其拉油就算數啊，走油就算數。咁其實咁樣咧，嗰啲雞咧，佢味係全面有嗰個焦香感，同埋最緊要嘅就係乜嘢啊？我講嗰個脱骨大法啊嘛，大家話係咪？啊，咁所以咧嗱，呢個時候出煙啦，咁我咧就落一落油咯。話呢個真係〜新油壺咧，我預唔到佢嗰個油嘅份量啊！請大家見諒啊嚇。咁嗱，見煙之後啦，落油啦，跟住再見煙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落雞啦。嗱，咁啊俾大家睇下啲雞，睇下係咪好乾身啊？嗱，係咪好乾身啊？哇！今日咧好嘅開始啊！雖然咧呢個搣呢個鳳眼果咧有好多意外啊，咁但係咧〜啊！我撈嘅雞咧，今日咧係撈得好靚嘅。咁啊擺勻佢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當手油，咁我冇閂細火㗎嚇。我等佢咧鋪勻咗之後，我先至再閂細火去煎。嗱，跟住然之後就集得隻鑊啦，等啲油咧就走勻成隻，即係所有嘅雞件啦。咁咧。嗰啲雞咧煎出嚟先靚嘅 ，OK。嗱，先頭大家其實見到我雖然話，哎呀，我新油壺唔就手啊，即係預唔到個油嘅份量。其實我落嘅油都係唔多啊，如果煎一隻雞嚟講。咁但係等陣間都會好多油，點解？啲雞會出油噶嘛 ，OK。雞皮啊、雞膏啊會出油噶嘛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就得咯喎。咁呢個時候咧就閂細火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啊上個蓋，留翻少少窿。做乜嘢啊？我嘅慣常動作啦，呢個脱骨大法嘅一部分啊，3分鐘。3分鐘之後，我哋再睇下個結果如何啊！好啦，大家鐘響3分鐘啦，咁啊睇下個結果先啊！哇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哇，啲雞煎得好靚啊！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大火啦，炒一炒啲雞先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啲雞煎得金黃色，剛剛好啊，多啲都冇啊！嗱，呢個時候我就開翻大火咧，就炒雞。咁啊等佢咧就嗰個脱骨啊個效果更加明顯啊！咁而家已經係做啱咗第一部分噶啦。大家睇下，係咪煎到全部金黃色啊？嗱，呢啲咧就係我哋咧係家廚贏過
酒樓嘅地方啦，因為酒樓咧佢基於佢個製程問題，同埋咧嗰個時間問題啊，咁所以咧佢哋通常咧就攞落去油鑊拉油嘅 ，OK， 咁佢一拉油咧，係啊，佢都有少少焦香感㗎，不過咧佢就唔夠呢啲嘅焦香感犀利啦，咁所以我成日都講嘅，家廚其實咧有好多時候咧係做得好過酒樓㗎。啊，就係全靠呢個咩啦？呢個焦香感啦，咁啊，我都講過啦。其實食物咧嗰個美味啊，個來源只有兩樣嘢，一個咧就係乜嘢？一個就係梅納反應，一個就係焦糖化。OK，咁咧而家我講緊嗰個焦香感咧，就係焦糖化嘅現象嚟嘅，同時間咧亦都有伴隨住呢個梅納反應嘅。咁所以咧點解咧？我話成日都講啦，我哋屋企啊。其實係有機會，只要大家係肯俾心機咧，一定可以贏過酒樓就咁解啦。有啲咧就真係要酒樓做得好嘅，譬如一啲複雜嘅菜式啦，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話純粹喂炒雞、煎雞啊嗰啲咧，我哋一定要做得好過酒樓嘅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勤力啲翻咯喎，咁啊大家睇下，我而家開大火咧，大概分零2分鐘到嚇。咁呢個時候大家就要小心，哇，好香啊！唉，啲雞啊，唔係賣花讚花香啊！呢個時候嗰啲雞咧就已經係好香啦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收翻細個火先。嗱，大火咧都係2、3分鐘到嘅啫，炒佢嚇。咁就等佢咧係即係能夠咧係另外一邊咧就更加焦香，同埋咧就係有嗰個梅納反應出嚟啊！咁仲有就係我成日講嗰個咧，我嘅手本係乜嘢啊？脫骨大法嗱，大家睇下幾多雞油，係咪啊？所以咧煎雞係真係唔使放好多油嘅，冇嗰啲雞咧，自然咧你煎下嗰啲油咧就走翻晒出嚟㗎啦。好嗱，咁呢個時候我哋繼續燒啦。燒鑊啦 ，OK， 咁啊等啲油咧純一啲，然之後咧我就儲翻起佢多餘嘅油分啊！嗱，咁啊呢啲薑絲啊，即係啲雜質咧，我哋就要攞隻嘢去即係裝起佢啦。如果唔係，等陣間咧就會燶嘅 ，OK。嗱呢個時候我喐一喐佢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嗰啲油咧彈到周圍都係。咁我啷佢咧，其實就可以令到佢咧，即係更加平均受熱，同埋咧就令到嗰啲水分咧就逼咗佢出嚟啊！好嗱，咁咧喺呢個燒緊油嘅時候咧，我就介紹下乜嘢為之3杯咧。嗱呢個3杯啊，就係1份老抽、1份蠔油、1份酒，就3杯啦。OK， 咁啊。至於份量嘅多與少就視乎你嘅食材而定。咁我呢度咧今日燜一隻雞咧就落咗2茶匙嘅蠔油、2茶匙嘅老抽、2茶匙嘅燒酒，再加2茶匙嘅糖。咁啊基本上完事啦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啲油就得啦，我倒翻你啲油先啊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薑片炒啊。大家記唔記得啊？我成日話薑蒜葱啊，咁咧就係要落薑先嘅，因為啲薑咧佢最耐火咧、最受火咧，佢就好即係冇咁容易出味嘅。咁啊，等佢出味先啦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落蒜頭啦。咁其實咧3杯雞呢家嘢咧，最主要就係薑蒜頭同埋紅葱頭啊。好，跟住然之後放埋落去葱頭，哇，好香啊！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炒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啲雞件放翻落去炒啦。嗱，大家會唔會覺得喂呢度唔係啩？咁樣咪好複雜？其實咧，煎咗雞先再炒咧，係好食好多嘅，無論係口感同食味啊！大家睇下，
幾好鑊氣啊！好嗱，呢個時候咧 OK 啦喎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呢個醬汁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咧就唔夠水嘅 ，OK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係加水，因為要燜雞啊嘛。你點都要燜幾分鐘嘅。咁我就加100cc 水啦。嗱，100cc 水都似乎係唔係好夠啊？因為等陣間咧都可能要燜大概幾分鐘，差唔多10分鐘嘅時間嘅。好，咁我哋先係燜咗佢嗰個等佢滾咗先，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呢個係呢個鳳眼果 ，OK。等陣間見啊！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呢個時候咧，大概都滾咗都超過1分鐘噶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嗰啲鳳眼果咧就全部掟晒落去。嗱，咁而家咧仲係爭少少，唔多夠水啊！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再加翻少少水落去先。大家睇下個鏡頭靚唔靚啊？呢個鳳眼果金黃色嘅，咁加到佢咧就剛剛好，即係差唔多到滿啦。因為等陣間咧，嗰啲鳳眼果咧，其實咧佢哋如果你燜到佢夠腍嘅話咧，佢都會出粉嘅。咁即係其實好似栗子咁啊。咁最後尾咧，佢都會好似打咗個芡咁嘅。OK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冚翻個鑊蓋啦，跟住然之後，我哋俾5分鐘時間佢啊。咁5分鐘之後，大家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。OK。好啦，鐘響啊，5分鐘過咗，睇下個結果先。耶！哇我個仔先頭走埋嚟話好香咯，我話梗係香啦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仲有多少水喎？咁咧，我哋咧就仲可以係燜耐少少嘅。咁俾多2分鐘時間佢啊。咁2分鐘之後，我哋再睇下個結果。咁2分鐘嚇。OK。2分鐘 OK。咁等緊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。好啦，2分鐘又過咗去啦。喂，呢個時候水就剛剛好啦。嗱，再過多大概半個鐘頭到咧，唔係半個鐘，半分鐘到咧，佢就一定黐底噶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放啲葱倒落去啦，跟住然之後放啲芫茜梗落去啦。大家睇到呢個鏡頭吸唔吸引咧？呢個咧就係3杯鳳凰雞啊！咁搞掂啦。嗱，咁熄火。咁其實咧呢道餸咧就話複雜唔複雜，話簡單唔簡單。最麻煩嘅就係乜嘢啊？就係剝呢個鳳眼果，剝呢個蘋婆。嗱，大家咧要記住啊！咁而家總結一下啦。咁大家要記住咧，就係我先頭咧我就用咗8分鐘。咁用咗8分鐘咧，我就有理冇理，因為趕時間啊。跟住我冇檢查到佢到底有冇爆口。跟住然之後咧，發覺原來冇爆口嘅。卒之大家估唔估到？我呢度剝1斤嘅鳳眼果剝咗幾耐？剝成個鐘頭有多。哇！真係我嗰一下咧，我幾乎我想喊出嚟，我就心諗：唔拍啦，算啦。咁但係又唔係喎，喂，呢啲好難得，因為1年只有一做嘅啫。一過7月，農曆7月咧就冇啊，即係農曆7月中就已經冇噶啦，係得一水嘅。咁所以我一定要拍出嚟。咁可能大家咧睇完之後咧，會係即係呢幾日啦，落街市睇下撞到有冇鳳眼果啦，可以咁整。其實鳳眼果咧就有好多種食譜嘅。OK， 咁基本上都係用都係整雞多噶啦。咁你可以當佢做一個栗子炆雞咁嘅做法。不過咧嗱，我之前咧就發表過一個栗子炆雞嘅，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？
咁咧，我呢個嘅醃法咧，即係整法咧，就同栗子炆雞有少少分別啦。我呢個係用咩啊？三杯雞嘅做法。乜嘢為之三杯雞啊？嗱，唔係真係三杯，即係一樣一杯調味料就為之三杯喎。其實咧，三杯嘅意思咧就係話用呢個係均等嘅三樣嘅調味落去炆呢個雞咧，就為之三杯雞。咁三樣均等嘅調味係乜嘢啊？老抽、蠔油、酒三樣嘢 ，OK 就為之三杯雞啦。咁但係咧，三杯雞其實除咗呢三樣嘢之外，亦都有咧就老抽、生抽，呢個酒嘅。咁但係因為咧，點解我唔落生抽咧？因為我醃咗雞啦嘛，啲雞有味噶嘛 ，OK 咁所以咧我就唔落。咁但係咧除咗呢樣嘢之外，我哋仲要落糖去調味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嗰個味咧，我就成日都講緊係硬嘅味道。你想嗰個味道咧係中和一啲，即係純和一啲嘅話，我哋一定要加糖嘅。咁之後我都介紹咗啦，嗰度有咩啊？除咗蠔油啦、老抽啦、酒啦，跟住之後加咗嘅糖亦都係對等嘅。OK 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至於落幾多咧？咁啊視乎你嘅重量啦。因為我呢度咧呢隻雞咧足足有成2斤，即係兩斤，即係差唔多有1200克嘅重量嘅，所以我除咗係醃咗雞之外，我都仲加呢個調味呢個三杯嘅調味落去。咁但係三杯嘅調味咧，其實我已經減咗個份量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大家見到我醃雞嘅時候已經減咗份量，跟住然之後燉翻勻佢，到後來我再調味嘅時候，又係要諗翻之前我醃雞嘅時候嗰個份量。所以咧呢個份量就撈勻溝勻嘅，得唔得？呢度要大家必須要考慮㗎。好啦，咁但係亦都有另一個做法咧，就係唔完全唔醃就咁落三杯得唔得？得，不過咧呢個時候我哋落嘅調味嘅三杯咧就要重手好多啦，因為你個雞完全唔鹹啊嘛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一般嚟講就係北方嘅做法，但係我哋南方咧通常咧都會係醃咗雞先嘅。點解要醃雞啊？因為可以滑啲啊嘛，煎起身嘅時候煎得靚啲。大家睇到個鮮奶煎得靚唔靚啊？靚靚係咪？咁咧，除咗滑啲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產生呢個焦香感，而呢個焦香感咧就係焦糖化再加埋呢個係梅納反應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隻雞，我話俾大家聽咧，我哋呢隻雞咧係冇得輸嘅OK 得唔得？咁嗱，你記住咯喎，呢度餸咧個靈魂咧就係嗰啲其實係嗰啲鳳眼果咁嗰啲鳳眼果記住咧，我哋要烚嘅時候要烚足佢10分鐘，檢查嘅時候佢一定要爆口先。嗱，我都有介紹過啦。如果萬一冇爆口嘅時候，就好似我咁啦，慘咯，搣一斤鳳眼果搣咗成個鐘頭，有冇搞錯啊？呢度係啊，搣到我喊咁滯啊！咁啊好啦，嗱咁啊好味嘅餸咧，其實係需要心機嘅。OK， 先頭我個仔炆下都走埋嚟，哇好香喎！我話係啊，今次咧你一定要試下，因為1年只有一做嘅我而家分分鐘我再落街市，我都唔知道揾唔揾翻鳳眼果出嚟㗎。OK， 咁咧呢個亦都係我兒時嘅記憶。我以前咧就咁烚熟佢嚟食嘅啫。哇！嗰陣時我已經覺得好好食啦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而家再試翻咧，即係而家市區嗰啲咁細粒嘅，以前嗰啲咧2個手指頭咁大粒㗎，哇！食落去幾野味啊，即係幾好味啊。OK 得唔得？好啦，嗱咁啊唔同大家講咁多啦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啦咁啊亦都花咗大家比較長嘅時間，因為我成個過程都俾晒大家睇啊嘛。OK 好唔好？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啊！咁啊呢個只不過係第一道餸嘅，跟住落嚟仲有好多餸啊！拜拜。